3成團深度遊又出發啦！我係的神，我參加得嘅旅行團就梗係要深度玩通透啊！每次有唔同嘅導遊帶大家去感受香港嘅文化特色，睇下兩位團友 E 型人格嘅蘇同埋 I 型人格嘅肥腸，無論係香港過去定係現在嘅每一面，我哋都帶你一一探索。9鐘集合啦，你都一齊出發啦 ！Stand up！ 你別再說要坐低。夠啦！你就醒啦！呢度咧就係磅巷，英文名叫 Panling。咁其實呢度咧就係一條古老嘅石街嚟嘅。喺19世紀嘅時候咧，已經喺地圖上面出現咗㗎啦。咁呢條石街咧，成條都係用花崗岩嚟起㗎。咁經過歲月洗禮咧，同埋一個復修咧，而家仲有少少留翻佢嘅痕跡嘅。咁同有關張國榮咧，就喺呢度咧，就喺度拍過 MV 㗎。我最中意睇嗰夠，不如估下今日嘅主題係咩先啦，兩位？聽完你咁樣講，今日嘅主題係咪應該關舊史事咧？係啦，今日嘅主題咧就係同舊史有關嘅。今日我哋去嘅地方全部超過100年嘅歷史㗎啦，你哋3個加埋啊，都唔夠佢大啊！所以今次嘅主題咧就係百年時空跳躍之旅。好似 Annie 話齋咧，即係冇100年歷史嘅地方咧，我哋都唔會去㗎啦。我哋純粹咧就要去到睇下嗰啲地點裏面嘅建築物，佢究竟有啲咩故事講俾我哋聽咧？哦。必要啊！坐低，你知道坐啦，行先啊，拜拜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呢間咧就叫百聖廟啦。呢間百聖廟咧已經有170年嘅歷史㗎啦。正式個名咧就叫做廣福義祠。咁係由啲名流紳士咧就喺度起咗幾間嘅屋仔。最早期嚟到香港幫我哋做嘢嘅人咧就嚟呢度休息啊。甚至乎佢哋有時病咗都死咗都會喺呢一個位置。有意之時咧就將骨灰整好咗之後咧就整咗個牌仔就擺咗裏面，希望可以有啲同鄉經過嘅時候咧就攞翻去嘅。睇到而家呢個情景又好難想像當時嘅生活係咁艱苦啊！係啊，因為醫療落後啦，咁當時嘅政府咧就喺呢度咧就興建咗一個中醫嘅診所，後期咧就撥地咧就起咗我哋嘅東華醫院，咁慢慢修葺啊改建咧就成咗呢個樣噶啦。咁另外呢度咧亦都叫做明星廟喎，原來咧有好多明星啊同埋啲達官貴人啊都會過嚟呢邊參拜㗎。因為咧我自己好中意唔同嘅宗教色彩嘅嘢啦。我無論喺香港啦，或者喺外地工作嘅時候，我都會去揾附近嘅廟宇，或者係一啲有關宗教色彩嘅地方去參觀。所以對我嚟講，就係去唔同嘅地方打個招呼都係一件好好嘅事。哦，但係都少少人識，都去參拜啦，參拜下，係啊，而家好啦。嗱，我哋嚟到呢度望到後面呢個就係香港嘅石刻教廟啦。佢係建於喺1901年嘅，咁啊受到2次大戰嘅炮火轟炸啦，同埋歲月嘅洗禮咧，就開始呈現一個危險嘅現象。咁啊重修完，喺2022年咧就重新啟用㗎啦。好靚喎，見佢啲花紋都。係啊，同埋我感覺係好莊嚴。我都識啲喎，因為咧我由細到大都係呢區長大嘅，所以佢舊嗰個建築物咧係白色、藍色為主，冇咁高添嘅。而家裝修完之後咧，靚咗好多。除咗佢有呢一個好靚嘅以白色為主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嘅好複雜嘅花線啦，仲有個嘅特色嘅紅窗，係好有異國風情㗎。可唔可以麻煩你同我哋講下石刻教寺廟嘅歷史咧？殖民地嗰陣時咧，第一批外國人嚟咧都係石刻教啲人嚟嘅，印度人啦。咁1901年咧就香港政府咧嗰陣時咧就俾咗呢笪地，咁啊到世界戰嗰陣時咧就俾人咧就抌咗炸彈，咁個廟咧就冧咗啦。咁冧咗之後咧，我哋再起咗啦。咁啊至到咧就差唔多2012年咧80幾年樓啊，咁佢開始咧就有啲裂痕啦。初步咧就我哋想教翻佢嘅，就唔想拆嘅。專家咧就佢話咧就呢個大廈咧就唔係咁安全啦，都要拆嘅。所以咧就我哋拆咗之後咧就而家起咗呢個新大廈。OK。咁我呢度咧就加咗好多嘢啊。咁啊有圖書館啊，有幼稚園啊。同埋咧就我哋有個飯堂咧，就我哋都有3餐咧，啲人咧可以嚟食嘅。即係呢個一個咧，除咗個廟咧，就係一個 community centre。我啲咧就入嚟廟咧，就第一咧就我哋除鞋啊，一入嚟咧就你見到啊兩邊都有間房啊，咁可以除鞋。咁嗰度咧就有個巾咧攞你冚住個頭啊，好似而家你冚就咁啦。咁啊洗腳洗手，跟住咧可以入去廟咧。
就參觀啦。咁啊，2017年咧就開始起啊。咁起到咧就2022年咧就起好噶。咁啊，嗰個 architecture 咧就我哋咧就印度咧就請咗嗰啲 architecture 咧就幫嗰啲設計。咁香港都有個 team，見到咧就我哋頂嗰度咧就又係上邊咧有圓形啊。咁啊啲門咧就你都見到少少特別啊。咁好多啲雲石咧。就我啲咧就印度嗰度咧就係雲石裏邊咧挑咗啲花啊，咁啊印度車過嚟啊。其實其他社區仲有好多宗教嘅建築都係好莊嚴同埋宏偉㗎，例如中環半山嘅清真寺啦、薄扶林八達嚟修院等等，大部分都係歷史古蹟嚟嘅。999隻要你揸，你快啲揸啦嚇！快啲！喂，搶！喂，而家喺邊度？喺薄扶林牧場。係。睇下呢個建築風格，歐陸風，係咪有一個復古嘅感覺咧？好似係喎。知唔知歷史背景？唔知。唔知問 Andy 啊。1886年，薄扶林牧場已經生產牛奶㗎啦。當時牧場非常大，擁有1000隻牛㗎，令到薄扶林一帶嘅人丁兩旺。去到1983年，隨住產業轉型，牧場亦都關閉。而家我哋見到嘅係高級職員宿舍，亦都係1級歷史建築。而家除咗係古蹟保育項目，亦致力推廣薄扶林呢度獨特嘅工業、農業歷史文化嘅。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嗰個員工露天窗台啦，好似去咗外國旅行咁樣。唔講啲人真係以為我去咗外國旅行。嗱，我平時去八大嚟拍嘢咧，都去過好幾次啦，但一路都原來忽略咗一個咁得意嘅地方。我冇諗過呢度咧曾經養過1000隻牛。咁我哋聽咗好多故事啦，亦都睇咗好多靚嘅建築。Andy 仲有冇其他地方帶我哋去咧？梗係有啦，香港有咁多地方，仲有好多嘅歷史嘅痕跡。我哋豈知我哋今日呢幾個地方咧？係啊，真係唔夠喉啊！我要繼續參加深度遊，繼續發掘多啲香港唔同嘅地方。帶埋我啊！帶埋我啊！你兩個有冇份真係唔知啦。不過我報名 ，Andy 我哋行啦。跟住去啊！帶我啊！咁如果係深度遊咧，咁我哋可以將我哋香港嘅文化、歷史啊、背景啊，推廣至第二度地方嘅人咧嚟到我哋香港玩，而更加了解香港。